爹哋媽咪搭港鐵嘅時候咧，你會做緊啲咩咧？你係拎住手機啊，擔天望地啊，定係原來可以把握機會咧，同小朋友咧透過咧地鐵站嘅典故咧，去了解下佢嘅背景同埋學中文嘅喎。呢個時候咧，我請咗一位專家嚟咧同我哋解答啦。好，翻到嚟咧，我哋狀元中文學堂嘅時間啦。有冇諗過咧？原來好多嘅港鐵站咧，佢哋個名咧都有啲背景嘅喎。不如咧，我又考下黃校長。我知道咧，其實坊間有好多唔同嘅典故嘅。黃校長，你聽過嘅典故，例如灣仔又係點樣嘅咧？我諗咧就灣仔好簡單啦，灣就係即係有個嘅海灣咁樣嘅，咁而咧呢個灣咧就係細細。咁我有時咧都諗起啊，係如果睇香港嘅地圖嘅時候咧，細個啲嘅時候咧，其實灣仔嗰帶咧係海旁嚟嘅。咁後來填海啦，咁又多咗，咁所以咧，我想嗰個地方嗰陣時都係一個咧，即係少少海灣。咁又細啦，又唔係太大啦，咁樣咁所以咧都叫做灣仔啦，咁樣咯嚇。嗱咁啊，所以咧，阿黃校長講完，跟住我又會諗到啲咩咧？啊，究竟個圖畫係點樣嘅？會令到我好想咧試下上網去睇下嗰幅圖畫。嗱，我講緊呢樣嘢咧，就係其實爹哋媽咪可以透過搭港鐵嘅時候，或者任何交通工具咧，引起小朋友嘅興趣，令佢咧繼續學習，會令到佢咧更加中意中文嘅喎。好啦，咁啊灣仔之後有一個地方咧就隔離嘅銅鑼灣。銅鑼灣咩叫銅鑼？點解要叫銅鑼咧？嗱，咁個灣咧，我估都係同正話所講咧個小海灣啦。咁你諗翻而家銅鑼灣都係嘅喎，出邊都係海皮嚟㗎嘛，係咪？即係海旁嚟嘅。咁我細個都住銅鑼灣嘅，係啊，所以咧我係好有印象咧，係會都好近見到海嘅咁樣嘅地方。咁而銅鑼咧，我就唔敢肯定係咪真係好似一個銅一個鑼咁嘅形狀。不過我就睇個銅同個鑼咧兩個字咧個部首係咩部咧？金字部。咁即係話俾我聽咧，銅同埋鑼咧都係用金屬做嘅。咁而家最容易理解到銅同埋鑼咧，就音樂上啦，因為咧我哋好多小朋友都學樂器啦，咁啊攞起個打個銅啊，打個鑼啊嗰啲咁啊，咁呢啲咧其實都係金屬嘅物品嚟嘅咁樣。咁有機會可能以前嘅銅鑼灣個形狀都似個銅似個鑼都唔定㗎喎。嗱，因為咧同小朋友傾偈咧，我哋最緊引發佢興趣，同埋咧製造一啲嘅話題啊。係啊！突然間阿校長講完咧，我又諗會唔會係當時候咧係近海啦？咁話海嗰個船除咗用木咧，有啲再先進啲咧，可能會用到銅啦、鐵去做啦。會唔會有關係咧？喺嗰笪地方咧，啲人用呢啲嘢咧謀生啊，可能係打鐵啊，慢慢變咗銅鑼灣，未知嘅。我哋一齊同爹哋媽咪同埋小朋友一齊上網嗰度 check 下，好嘛？fact check 下。好啦，咁啊，仲有冇啲咩地方不如我哋講一個喺九龍地方啦，油麻地係點咧？嗱，我又估啊，大家一齊去 fact check 啦，係咪？因為其實咧，我哋教小朋友咧都可以俾多啲懸念佢哋嘅，唔係下下咧都係要嗱咁講晒噶嘛，係嘛？有時佢哋透過自己去揾咧，佢可能咧就仲開心。如果佢揾到媽咪，其實你咁樣講唔啱啊，其實係咁啊，我就話俾你聽，你就可以咧睇，即係推動咗佢個自主學習啦。咁所以咧，油麻地咁啊，校長我即估下啦，係嘛？會唔會嗰度咧，即係都係一個係陸地啲嘅地方嚟嘅，入啲喺個九龍嘅入少少嘅地方啦，唔係喺個海邊啦，因為唔係灣啊嘛。然後跟住咧。有可能有油井都唔定喎，或者啲油少少嘅，唔知賣油定係乜嘢咧？另外咧，亦都咧可能係有種麻嘅呢一啲植物啊咁樣嚇，因為咧呢個即係喺以前香港咧都有好多地方去做緊呢啲工作嘅咁樣，咁所以嗱估下㗎咋係咪？我又賣個關子，當然啦，校長咧翻去都要 fact check 下，都要查下先係嘛？如果我哋揾到好多唔同嘅答案，有機會我哋一齊去學習啦。同埋都歡迎家長咧喺我哋下邊嗰度留言，你又揾到啲咩答案，同我哋一齊溝通下。嗱，應承我哋啊，今日咧我哋俾咗個咁好嘅建議咧，翻屋企同小朋友用下時間，一齊去 fact check，同埋引起佢嘅懸念係好緊要嘅。咁咧嗱，學習中文咧其實係大世界嘅趨勢啦，想小朋友咧真係活學活用，愛上中文咧。最緊要就係令到佢哋覺得好有趣，咁咧你嘅小朋友咧都可以咧成為下一個嘅中文狀元嘅喎。記住咧 follow 我哋，記住咧 CLS 同埋咧令到更加多人知道呢一個 channel 嘅。咁啊，下一集再見啦，多謝黃校長。謝謝。